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， 恭喜發財！今日大年初三，約咗朋友嚟到元朗站呢邊上漁家塘，喺 G1 出口落返輕鐵站。搭咗一個站嚟到大棠路，元朗最有特色嘅就係呢間恒香老餅家。恒香老餅家百年老店，始創於1920年，今日大年初三都有開門喎。仲有熊貓主題嘅榛子咖啡曲奇。個罐都好靚喎，杏仁條68蚊盒，恒香雞蛋卷買2盒又折。我而家喺大棠路，行前轉右手邊就右新街啦。嗰條食街睇下多唔多店鋪開門先。入到嚟右新街，見到有好多鋪頭都閂門喎。到呢間海味雜貨店有營業，同埋2間茶飲店都有開門做生意，仲有呢間亞玉豆腐花，都好多人幫襯。同埋呢間元朗燒賣皇后。燒賣16蚊，有呢間食粉麵鋪都有開門嘅，同埋前面仲有一間潮汕滷味鋪都有開門。基本上有新街呢條街啲鋪頭少過10間開門。哇！咁快我行到嚟置富中心，搭 lift 上10樓，搭 lift 上到嚟10樓零一室 Enjoy Yoga。2000 years later。上咗2堂有2封利是嘅，新年快樂啊！再嚟到錦上路，我哋嚟到錦田呢間 good day， 好彩有張台，我同大家睇下有咩食先。咁呢度除咗咖啡呢，仲有啲特色嘅飲品。後面呢版呢就係英文嘅 menu， 好貼心啊！好好食啊！呢個 cookies 係啊，我諗應該唔甜啩。今日同大家嚟到大埔新大廣場呢間海港門。星期6勁多人飲茶，我要等15張啊，唔知要等幾耐呢？哇！全場爆滿好
睇下點心紙有啲咩食先。有個午市自選套餐268任選2款。呢啲點心好得意喎，年年有餘，迎春四喜。特價呢個紅燒魚嘅88蚊2隻，呢個就係啲特價嘅點心。午市超值孖寶，有呢啲套餐喎。連咗啲小食推介，譬如呢啲椒鹽脆豆腐，好邪惡啊！中意食甜品嘅朋友啱晒啦，10幾蚊個糖水，抵食喎！我哋今日好熱鬧啊！呢張大台。由於時間關係，我已經揀好嘢食啦，希望夠食啦。睇健康，熱辣辣嘅紅米珍珠雞。係啊，唔係全部，少少啦，如果唔係好硬。應該有一個蛋黃嘅係咪？有啊，啲更多咯，係咯。哇，好熱啊！呢個叉燒包，呢個蝦餃好似蒸過。可以攞呢個出嚟咯，我知啦。紅手擔湯。唔係自己用就好肥咯，呢個飯。好大粒燒賣喎。食8蚊一半有。喺度啊，同哥。我個人好翻黑松露味啊！跟住你點樣上先？個伊麵好乾身唔油，仲有好翻黑松露味，正喎！嗌咗個花菇豆腐，跟個伊麵268。哇！食唔晒仲打包翻屋企啊！我哋好有衣食㗎，我哋10個人，咁有小朋友，所以計9個，就808蚊，好抵喎！話咁快嚟到中環碼頭，尋日做直播嘅時候呢，見到6號碼頭有好多芒黐黐嘅公仔啊！我而家即刻 Google 下啦，咁見到呢，原來佢可以入場嘅，咁最平個入場費呢，就夜晚嘅，咁就28蚊。咁我而家嚟到6號碼頭呢邊呢，都幾多人排隊上去玩喎。咁香港其實都有好多活動㗎，大家記得留港消費啦。今條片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，中意嘅朋友記得俾翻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翻我頻道啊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